50歲顧客滿口爛牙，如何8個月後換新全口牙？今日我哋分享一個50幾歲先生嘅一個牙齒啦。佢牙齒好糾結嘅，因為亦都有好唔整齊啦，牙口非常之差啦，亦都有好多隻牙齒嘅鬆動啦，甚至有多隻嘅埋伏牙啦。佢當時覺得好驚睇牙，都係更加唔想去剝牙。但我哋可以見到呢一隻完全埋伏嘅，佢好驚要剝呢隻牙齒，所以當時亦都係保留咗呢隻牙，唔去喐佢嘅。都俾咗好多方案嘅一個意見啦。咁最後佢亦都係選擇咗一個全口種植嘅一個方案嘅。咁樣我哋慢慢去分批咁樣剝牙，亦都做咗一副臨時過渡嘅牙齒俾佢。我哋依家咧就已經見到我哋依家係種植好咗嘅一個情況啦。上邊我哋選擇咗種咗6粒啦，下邊亦都選擇種6粒嘅方式。牙齒嘅話係選擇咗我哋嘅全瓷牙嘅。掹完牙到種牙嘅時間大概係3到4個月左右啦。然之後種完牙之後，我哋亦都係等咗3個月左右去修復，可能成個過程大概8個月到9個月左右嘅時間啦。呢一副咧就係我哋喺嗰個臨時嘅假牙當中調整咗之後，我哋做出嚟嘅中義齒啦。佢根據佢自己翻去嘅反應嚟講，咁佢對呢副牙齒亦都係非常之滿意嘅。每一個人嘅情況係唔同嘅。咁樣我哋會按照佢牙齒嘅情況去做唔同嘅一個選擇啦。如果你都有呢種情況嘅話，我哋都可以過嚟，咁我哋檢查一下，拍個片，然之後按照你嘅情況，然之後去做一個詳細嘅方案去討論。咁我哋本身嘅檢查啦，同埋拍片啦，俾方案呢啲啦，都係免費嘅。然之後你可以知道自己嘅情況之後，翻去考慮清楚啦，先至決定做唔做都可以嘅。